欢迎大家嚟到香港夜缤纷三日游，我哋系 Group Three。今次我哋要安排一个旅程，目的地系香港，而且系3日2夜嘅行程嚟嘅。而今次嘅旅程比较适合一啲想去睇香港景点同埋享受殖民嘅游客，所以我哋今次安排嘅行程包括去香港必要去嘅景点，同埋会向大家介绍下香港唔同嘅传统美食。至于系咩呢？我哋就应间同大家开估啦。希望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哋会安排大家去边度探索香港嘅独特之处。Day one 嘅行程就系当旅客喺香港国际机场降落咗之后，就会去到香港嘅四季酒店，再去到莲香楼。当旅客到达香港国际机场，即系赤鱲角攞好行李之后，旅客可以选择乘坐的士，大约30分钟，或者选择乘坐机场快线，大约41分钟前往香港四季酒店。当大家都安顿好之后，相信大家都会感到肚饿，所以安排大家享受香港传统美食。旅客可以步行15分钟去到莲香楼。莲香楼系一间酒家，可以食到最传统嘅点心。酒楼保留咗最原始嘅酒楼气氛，即系职员会喺酒楼入边推车仔，同埋保留住茶盅嘅传统。当大家享用完香港传统美食之后，就可以探到香港嘅古迹啦，即系大馆。由莲香楼出发，步行大约7分钟就可以到达啦。大馆系由前中区警署建筑群改建活化而成，经过活化之后，大馆集齐咗古迹同埋艺术，并且有唔同嘅文创商店。不定期仲会举行唔同嘅文化活动同埋工作坊，喺一个有各种生活、休闲娱乐嘅地方，可以提供一啲放松嘅时间，并且同时俾旅客了解更多香港嘅文化古迹。当大家制作完手工之后，可以步行大约5分钟就可以到达中环壁画街啦。中环壁画街系旅客必到嘅香港景点。中环壁画街嘅特色就系壁墙上面有嚟自世界各地嘅街头艺术家嘅作品。喺游览中环壁画街嘅时候，可以观察到壁画街嘅壁画可以为香港添加一啲艺术嘅元素。观赏完壁画家嘅壁画，应该系差唔多香港嘅黄昏时候。呢、这个时候就非常适合去到中环摩天轮，位于中环嘅海滨公园。喺中环海滨公园可以欣赏到黄昏日落嘅美景，系一个好好嘅时间去让旅客感受香港嘅景色。并且喺中环海滨公园会不定期举行唔同嘅活动，例如嘉年华。而旅客可以首先步行4分钟。去到欧氏大厦外乘坐小巴225号，去到中环码头再步行2分钟左右，就可以由中环壁画街去到中环海滨公园啦。嚟到香港，当然唔可以唔去中环嘅兰桂坊享受一下气氛啦。兰桂坊唔单止净系有酒吧，仲有唔同风格嘅餐厅。喺兰桂坊可以同朋友放松下心情，可以一边享受美食同享受同朋友一齐倾偈嘅时光。而由中环海滨公园去到兰桂坊嘅交通方法，旅客可以喺中环码头乘坐54号小巴去到中环站近砵甸乍街，再步行大约8分钟就可以到达兰桂坊啦。喺兰桂坊消遣完之后，就系时候翻到酒店休息啦。旅客可以先步行4分钟去到北打街，之后再乘搭601号嘅巴士去到香港站，再落车步行1分钟就可以翻到酒店啦。第二日早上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后，由中环站出发，搭地铁去到旺角站，大概12分钟。喺 C1 出口出嚟之后，步行大概5分钟就会到通菜街，又称女人街。我哋可以喺嗰度买好多唔同嘅衫。
亦都可以喺嗰度感受到香港城市嘅热闹，同埋呢度嘅买卖文化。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店铺点样摆放嘅特色。行完之后，可以再行7分钟去到波鞋街买波鞋。波鞋街成条街都系唔同牌子嘅波鞋，所以先至会叫做波鞋街。游客可以根据自己嘅喜好去选择唔同款式嘅鞋。相信大家行完之后又攰又肚饿，我哋可以喺波鞋街步行大概9分钟就可以去到金华冰厅食饭。嗰度人气最高嘅就系菠萝油同埋香港驰名奶茶，系好多香港人嘅必点嘅食物。相信你哋食过之后会回味无穷。然后大家可以由旺角搭地铁去东涌，再由 B 出口去昂坪360缆车站坐缆车，可以喺缆车上面欣赏沿途嘅壮丽风景，例如天坛大佛、宝莲寺、大澳渔村等，系香港一定要体验嘅景点。缆车嘅总站有昂坪市集，嗰度充满中国园林设计嘅特色。市集亦都有唔少嘅打卡场景，例如印有8组唔同祝福字句、满载吉祥如意嘅祝福鼓，同埋挂满祈福宝牒嘅菩提许愿树。然后大家可以行大约6分钟到全球最大嘅青铜佛像天坛大佛，呢一尊系由宝莲禅寺筹建，历时12年落成嘅庄严宏伟大佛。寓意住香港稳定繁荣、国泰民安同埋世界和平。欣赏完之后就可以翻到去东涌站，由 C 出口去东荟成名电厂，入边有超过150个名牌。购物完之后就可以搭地铁由东涌到上环，由 A2 出口步行大约5分钟就到九记牛腩。九记牛腩有传统嘅港式美食。例如牛筋、牛杂等，展现咗香港街头小食嘅原汁原味。食完咸嘅美食之后，我哋就会去食甜点。我哋会去到一间叫冰屋嘅甜品铺，由九记牛腩行去冰屋只需要大约6分钟。你可以享用日式甜品，例如日式刨冰同埋和果子。呢一度系由上环嘅 A2 出口。到九记牛腩嘅交通方法，同埋由九记牛腩行去冰屋嘅交通方法，最后就系翻到酒店休息啦。由冰屋出去行9分钟，然后再搭681巴士就可以翻到酒店啦。而到咗第三日，亦都系最后嘅一日，我哋可以入尖沙，可以去尖沙咀嘅香港艺术馆，入边有11,000件古今外嘅艺术品，好值得我哋去参观。而交通都好方便，我哋只可由尖东站 J 出口大约行3分钟，或者由尖沙咀嘅 E 出口大约行2分钟就可以到香港艺术馆。而我哋行完艺术馆离开，对出就系我哋著名嘅星光大道，嗰度可以饱览维港景色，同埋可以睇到香港著名嘅电影明星嘅手印同埋铜像，亦都有免费观景平台去欣赏香港嘅美景。而我哋肚饿嘅时候，我哋可以行大约12分钟去到。第三代肥仔小食店，佢系街头港式嘅卤味，入边有好多款式嘅酱料拣，亦都好受欢迎。我哋食完午餐入第三代肥仔小食店，步行12分钟就到达海港城。呢、这个亦都系我哋嘅最后一站，亦都系香港最大嘅购物中心，入边有450间嘅店铺喺入边。包括有海威商场、海洋中心、海运大厦、同埋哥贝乐香港酒店商场，同埋星光里。海威入边有好多平价嘅商店，而海洋就好多名店。海运就有潮流服饰，海港城就有
尖沙咀站25出口。大家大購物完之後，最後都係要去機場，分別有兩條路線。如果快捷嘅話，就可以選擇搭的士，大約就是24至25分鐘。如果唔趕時間嘅話，就可以選擇呢個港鐵，就由尖沙咀站出發到機場站，大概都係41分鐘，所以都係好方便。咁我哋呢3日2夜嘅行程就到此为止啦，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拜拜。